สวัสดีค่ะสวัสดีครับ犀利啊！超窄啊，嗰個距離，個你影我，我影你啊！第二個院咧就係幫而家睇緊嘅觀眾去嘅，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哇！呢度超多啊，超多螢火蟲啊！皆さんこんにちは，歡迎收睇《跳跳貓遊記》，我係 Alex 啊。前兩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咗泰國食最高級嘅 buffet，同埋去行呢一個奢侈品 outlet 嘅。咁今集咧毫無意外咧，應該係今次泰國之行嘅最後一集啦。咁呢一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去參加 local tour 去玩嘅。咁呢一個 local tour 咧係一日團嚟嘅。咁樣我就係網上旅行社報名啦。係邊一個旅行社咧就唔開名啦，因為咧我都冇收到廣告費，都唔想買廣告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去 K 字頭嗰兩間自己去價一價，睇邊一間抵咧就可以報名啦。好啦，呢一個團咧就係由朝頭早9點鐘喺曼谷個市中心 Phra 出發嘅，咁夜晚咧就9點半翻嚟啦，大概12個鐘，會去5個景點嘅，咁啊包括有2個水上市場啦，1個鐵道市場啦，1個教堂，跟住參觀呢一個樹鐘廟，最後咧就係去睇螢火蟲嘅喎。咁一日去5個景點咧，都幾緊湊同埋幾精彩嘅。咁到底呢一個 local tour 咧抵唔抵玩咧？跟我一齊睇下啦，行きましょう。跳跳貓遊記以東京為基地，觀眾朋友，如果你都中意美食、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咁就一定訂閱我哋嘅頻道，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朝頭早集合地點呢，就係呢個 BTS Pro 旁附近呢一間酒店嘅大堂啦。咁入到去揾到個導遊，咁就講低自己嘅名啦，核對咗身份之後呢，咁就可以上呢個小巴啦。其實都唔係小巴嚟嘅，呢個好細嘅啲麵包車仔啦。我諗一架車應該係坐到8、9個遊客嘅。สวัสดีค่ะ สวัสดีครับ好棒哦10分給你弟弟廟，第2樹鐘廟。這2間的廟進去裡面參觀，服裝有要求，上半身露肩、露背、露。啱啱就落咗巴士，而家咧就向緊呢個美宮鐵道市場前進嘅。咁中途咧就見到一間手信鋪，咁啊導遊姐姐咧就介紹，就話呢度啲蛋卷啊，同埋啲果乾係好出名，咁就讓我哋可以試下啦。咁如果啱買就買，唔買咧都冇問題嘅。而家就由呢個停車場行到嚟呢邊嘅呢一個美宮鐵道市場啦，話見到呢度都好熱鬧，咁啊星期日啊，咁今朝嘅行程都算頗為順利嘅，咁就個半鐘度咧就已經嚟到呢度啦，冇塞到車嘅。咁呢一邊呢個美宮鐵道市場咧，頭先聽呢個導遊姐姐介紹咧，就100年前咧喺呢個太皇五世建造嘅。佢話呢度啲商鋪咧就啱啱好咧，全部放晒喺鐵道兩邊啊。咁而家咧就係10點9，陣間11點10分咧就會有第一架火車嚟㗎啦。咁就親身感受一下個火車嚟嗰個壓迫力係點樣啊？嗰個現場嘅情況係如何啊？而家我就係呢個路軌上面行咁啊，見唔見到啊？呢一個路軌其實都好窄嘅，同呢個兩邊嘅鋪頭啊。呢度有一個水牌啦，寫住呢個咩 Crown Station 嘅 Hello。前面過咗呢一個馬路咧，就入到去市集啦。呢度兩邊係車行㗎啦。而家我就過馬路先。哇！呢個係真係超窄喎！呢個你睇下，兩邊啲鋪頭嗰啲貨差唔多擺到落去呢個火車路軌嗰度啦，上面仲放晒嗰啲簾篷啊！一陣間就係想知道個火車嚟嗰陣時咧，佢點樣係將呢啲嘢收埋晒入去啊？唔知收唔收得切啊？佢頭先導遊姐姐話就幾十年嚟啊，從來都冇出過事嘅。就要自己親眼去體驗一下佢到時嘅情況係如何啦。哇！見到呢度人山人海，好多人，第日到嚟就比較局促啲啦。因為我今日都成34、35度啊。呢個兩邊就賣菜、賣水果，跟住咧就
有一啲係賣衫嘅鋪頭啦，紀念品都有嘅。而家個鐘咧就係11:05，呢度市場咧就響起咗啲廣播 announcement 啊，咁啊會話係用泰文、英文、中文啊，咁啊會全部講字啊，咁大概意思咧就係話差唔多火車要嚟啦，叫啲攤販要準備收嘢啦咁樣嘅，收檔啊要走鬼啦。哇！見到而家一啲小販咧已經係收緊啲帳目落嚟啦，嗰啲禪蓬帳目啊。仲會用呢個日文做廣播啦。哇！見到呢度人群已經散咗好多啦。店面前面已經係聽到呢個火車喺度響安啦，警告嗰啲人群啊。好多人啊，仲企去呢個鐵路中間影相啊、打卡啊。因為真係呢個奇景啊！平時呢個係電視節目啊、旅遊節目啊就見得多啦，真係自己親自眼見咧，真係第一次啊！咁窄嘅鐵路啊，兩邊又放滿晒啲商鋪，竟然仲可以有火車可以行喎！啊，好多人仲係行出去影相打卡。佢啲火車咧就一路行，一路就響屋提醒嗰啲人啊。呢個火車就係由呢個曼谷出發嘅，咁就11:10嚟到美宮市場啦。哇！真係超犀利啊，超窄啊，嗰個距離。就係眼前面就見到，跟住火車裏面嗰啲乘客又會同佢揮手，個你影我，我影你啊！幾窄就係呢個眼前經過啫，嗰個按相較呢個10 cm 都冇啊，超級超慢。哇！真係不得了。同埋啱啱喺呢度過咗個火車落去啦，而家有店鋪又開翻晒啲帳目啊。嗰啲攤檔啊，又放翻晒出嚟啦。有火車停好咗之後咧，就可以上車參觀嘅喎，係唔需要俾火車票嘅。咁我而家就去火車上面參觀下先。佢又播翻呢個廣播，可能即係通知翻啲人啊，而家又可以落翻嚟啦，安全啦。1分鐘都唔使啊，已經係恢復咗呢個火車嚟之前嗰個樣啦。啲鋪頭擺翻晒出嚟，嗰啲線幕又放翻晒落嚟，效率超高超快啊！翻返嚟火車站，我見到火車已經停好咗喺度啦，好多人上車啊！個火車嗰個樓梯都好高啊！好，上到嚟火車裏面啦，覺得係好懷古嗰種氛圍啊！兩邊係面對面坐嘅，座位咧就比較舊少少啦，亦都係冇冷氣嘅，上面有風扇啊。如果係坐呢個火車，如果開咗咧，可能有啲風會舒服啲啦。而家就覺得好熱啊，基本上同出邊一樣，可以做有少少焗咯。喺呢個美宮火車站坐10零分鐘巴士啦，就嚟到呢個水上市場啦。咁啊，呢個叫丹倫沙果水上市場啊，係泰國最古老、最有規模嘅一個水上市場。頭先聽導遊姐姐講咧，佢呢種船咧係有兩種嘅，有一種咧就係電動嘅，即係用摩打嘅；另外一種咧就係用手爬嘅，呢種比較傳統嘅。佢又配埋遮俾人喎，幾好啊！咁啊唔使驚曬。
大家上咗船啦，我坐船頭，呢條河就好窄啦，成條河都係船。首先係見到有賣啤酒嘅，基本上係船鐵船啊。頭先導遊姐姐話隻手啊就唔好放船邊，你俾放船邊咧就會俾呢個船夾到啊，超痛喎。就見到呢個河水咧係好邋遢嘅，就唔會想掂到啲水啊。唔同話你去芭提雅海灘啊，或者去威尼斯河嗰啲咧係比較乾淨啲。前面嗰架船就應該係有摩打嘅電動船嚟嘅。咁有個姨姨就賣水果埋嚟，有龍眼啊、芒果啊咁樣嘅。兩邊就見到有賣呢個椰子冰淇淋啊，椰子冰淇淋有呢個雪糕啦，60泰銖嘅，60泰銖一個。嗱，呢度隔離就見到有一架係傳統嘅用木槳去爬船啦。我覺得呢隻船係比較特色啲嘅，咁有摩打嗰種咧，我唔係咁中意，因為好臭啊，噴出嚟嗰啲煙。基本上喺呢度航行咧，都係以個好緩慢嘅速度向前行啊，因為你行得快，太多船，跟住咧同隔離嗰啲商店咧又貼住嘅。呢架船行埋去咧，嗰啲擺檔嘅嗰啲檔主啊，會用個鈎啊，將你嘅船鈎過去啊，咁佢就可以做生意啦。同你賣話買呢個啦，買呢個啦咁樣嘅。河嘅兩邊咧有呢個餐廳啊，啲露天茶座、露天嘅餐廳啦。咁啊，你坐喺度咧可以望住條河，咁啊食嘢啊、飲嘢啊，咁都幾 hea 嘅。其實嗰個感覺係都有啲似威尼斯嘅，但係咧就呢度比較破爛啲啦，同埋殘舊啲啦，但係都係好有特色嘅。咁啊，可以見到呢個船啊，一個人坐一排都好鬆動啊，雖然好細架船啦。都唔會太搖啊，手搖嘅咧係慢啲嘅，但係咧我覺得會舒服啲，同埋可以慢慢睇啲嘢啦。坐船就坐咗半個鐘頭度，落咗船之後咧，隔離咧即刻有個大排檔，咁啊導遊姐姐就安排我哋喺呢個大排檔食飯啦。見到都係非常之地道啊，啲泰菜啊，啲炒河粉炒麵啊，呢啲係炒通菜。咩都有，咁啊價錢就偏貴少少啦，大概就100泰銖一個餸左右嘅，同出邊曼谷嘅大商場差唔多。不過嚟到呢啲旅遊點都預咗啦 ，OK 啦，最主要係好食有鑊氣就 OK 啦。今日第3個景點參觀呢個聖母教堂啊！泰國就係大部分人90%人以上都係信奉佛教，但係都有啲其他宗教嘅場所啦，好似呢一個聖母教堂咧，聽聞都有超過100年以上嘅歷史啊！呢個教堂咧，頭先聽導遊姐姐介紹咧，就話係1888年啊，最初係法國嘅傳教士嚟到泰國起嘅，但後尾因為戰爭啊、動亂啊、2次世界大戰咧，又好似爛咗，跟住最深而家嗰個教堂咧就係1996年先重建嘅。呢一個教堂咧，除咗係一個宗教場所啦，同埋都係一個教會學校嚟嘅。咁而家咧就3月放緊暑假，泰國個小朋友咧就3月頭一路放到5月15號啊，因為呢段時間泰國最熱嘅時候啊。睇下呢度有啲係綿羊嘅座椅啊，好得意啊嗰啲，咁因為俾小朋友坐咯，我覺得係
呢度都有啲祈禱嘅場所啦，又見到呢一個聖母啦，同埋呢個天使嘅。前面有個水池，水池裡面仲有啲錦鯉喺度游嚟游去，幾有呢個日本風味啊！係啦，而家就可以入去教堂嘅內部參觀啦，都係好似歐洲嘅教堂一樣啦，咁莊嚴啊，跟住有啲彩色嘅玻璃啦。相對呢一個歐洲嘅教堂咧，佢呢度建築特色咧其實係有少少透露咗呢一個係東南亞嘅建築物嘅喎。佢有啲係百葉窗啊，係嘛？呢啲百葉窗你喺歐洲就唔會見到啦，但係東南亞咧就好多啊，好似喺澳門啊或者係馬來西亞、新加坡咧，都會呢一種嘅百葉窗嘅。第四個景點咧，就係嚟參觀呢一個泰拳廣場或者係泰拳公園，跟住仲有樹中廟。咁呢度附近仲有一個鄭王嘅神像啦。鄭王都係泰國以前嘅一任皇帝啦，泰王啦。咁呢個樹中廟咧，就傳聞都係百幾年前建㗎啦。咁裏面咧嗰個廟個大雄寶殿都係供奉呢個釋迦牟尼啦。咁入去參觀咧就唔可以影嘅。咁聽聞嗰個廟咧就係百幾年嘅時間就越撐越大啊，同埋佢樹裏面嘅廟咧仲係生咗棵樹仔出嚟喎，咁陣都要入去參觀一下先知道啦。前面就係呢個樹中廟啦。裡面咧就唔可以影，淨係可以喺出邊度影嘅啫。幫各位拍的是站在欄杆的，一樣等一下出來再拍。各位也可以先去穿鞋子，穿好。嗱，呢度呢度可以裝到裡面嗰個佛像啦，有一個門口入去嘅，咁但係你要影相，淨係可以企喺呢個綠色嘅草地嗰度影啊，裡面咧就影唔到啦。我可以轉埋少少，見到裡面有個金色嘅佛像啦，喺呢個大樹裏面喎。呢個係一個好大棵嘅棵樹啊！好啦，頭先喺呢一個樹中廟參拜完啦。咁頭先入邊除咗參拜佛之外咧，就仲要連金箔啊！因為喺泰國咧拜佛咧同佛像連金箔咧都係做功德嘅一種嚟嘅，都可以順便許願啦。咁頭先裡面最大嘅佛像我就連咗金箔，但係出邊咧仲有7尊佛像嘅，係代表每一個星期嘅一日啦。咁你自己揀翻自己出生嘅嗰個日期啊，即係譬如我係星期日出世嘅，我係將金箔咧連喺星期日嘅佛像嘅身上面㗎，咁就可以許願啦。雖然溝通唔到，唔知嗰個姨姨講乜嘢啦。咁其實咧就係話嗰啲香燭上面咧就會放一張銀紙，我哋做功德嘅。咁咧一張20蚊嘅泰銖就得㗎啦。其實即係少少心意咯。咁啊一份有蠟燭有香，跟住有一啲係膠花嚟嘅。咁我而家去拜啦。咁頭先咧我就許咗2個願嘅，第一個願咧就係當然希望我哋跳跳貓遊記收視啊節節上升啦。第二個願咧就係幫而家睇緊嘅觀眾許嘅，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嘅。觀眾朋友，如果你中意旅行，中意食好嘢，咁啊記得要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段新嘅影片啦。又坐咗10幾分鐘車，而家就嚟到呢一個今日旅程最後一個目的地啦，最後一個景點啦，安帕亞水上市場。咁呢度咧，除咗可以坐船之外咧，就係今日呢一個最注目、最期待嘅一項活動啦，就係睇螢火蟲啊！
而家係好光啊！而家係晏晝4點15分左右，個天非常非常光。都唔知道陣間係以咩形式睇螢火蟲咧？因為平時喺曼谷咧都見到夜晚成6點幾先天黑嘅喎，咁我要等一陣等到天黑先睇到啦。呢邊都係見到一個傳統嘅市集啦，兩邊有啲小販又買啲嘢食啊、水果啊、小食啊、啲衫褲鞋襪啊，反正啊你諗得到咁乜都有啊，即係好似有啲似台灣嘅夜市嘅感覺啦。但係呢度又開得好早啊，晏晝而家3、4點已經開晒出嚟，放晒攤檔啊。呢度見到有個牌坊，上面就寫住安柏蛙水上市場，跟住又見到一條運河啦。其實頭先嗰個水上市場都差唔多，我覺得大同小異啊，都係啲坐船遊船河嘅活動啊。兩邊就見到有餐廳啦，但係依家仲係好早啊，所以未有人食嘢。嗱，呢度咧基本上都係一個水鄉嚟嘅，有小橋啦。你如果過對岸就可以行呢個橋過對面啊。咁前面有一啲係商店啊，買啲小食啊。咁裏面咧就咩都有。น้ำไหลผ่านใจกลางเมืองดังหัวใจที่เต้นเสียงคำรามเงียบงันความฝันล่องลอย夜幕降臨啊！而家天咧就黑咗好多。我哋而家就係碼頭呢邊集合，就準備6點50分左右嘅出河出去睇螢火蟲啦。見到呢度附近已經有好多船仔咧，車住一車啲客人咧就出去啦。咁啊，佢哋都着晒救生衣啊，唔同頭先朝頭早嗰條河啦，嗰度就比較隨便啲啊。係呢一種船啊，比較大少少嘅，可能一架船咧可以坐到15、16個人啦。好啦，而家着晒救生衣上咗船啦，而家開始出發。話頭先中午啊、晏晝啊超熱啊，差唔多36度啊，熱到咧成身都出晒汗啊，成個人興晒。而家一到6點幾就嚟7點咧，已經其實個天氣涼咗好多啊，而家已經好涼爽啊，有啲微風吹埋嚟，坐住個船喺個河度咧，就覺得好舒服啦。已經我呢條河咧就話係自然嘅河嚟嘅，好新啊，所以咧要着呢個救生衣啦。今朝嗰個水上市場咧，佢係人工河嚟嘅，挖出嚟嘅，所以好淺啊，所以唔需要着呢個救生衣。啊，呢邊咧就見到夕陽啊、黃昏啊，橙橙地色嘅個天空，有啲倒影喺個河面啦。呢條河咧就係叫做咩公河啊。啊，聽到呢個導遊姐姐話係鹹淡水啊交匯嘅地方啦，所以話呢一度啲海產特別好味啊，因為人哋話鹹淡水交界嘅地方咧，呢啲海產特別好味噶嘛。哇！呢度就今日天而家黑晒啦，到底今日個重頭戲啊，睇螢火蟲睇唔睇到咧？哦，呢部 Pocket 就唔知影唔影到啦。上一點也有，現在飛出來了。這邊每天晚上天黑了之後都會飛到。哇！飛來啦！誒，見唔見到閃下閃下嘅喎？得一粒啫，一粒螢火蟲。是真的哈，不是在看電燈泡哈。河邊沒有。啊，幾靚喎！飛咗你船裡面喎。好細粒啊！第一次見到咁細粒嘅螢火，誒有一粒爬咗喺船嘅邊度喎，閃下閃下。啊！呢度樹嘅中間部分就見到好多星閃閃啦，閃下閃下閃下，哇！穿到最埋啦。觀眾朋友見唔見到咧？數唔數到有幾多隻螢火蟲啊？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喎。不過中咗就冇獎啦，今次。
因為我相信咧都冇人做得到，一共有幾多隻螢火蟲啊？係超多啊！呢度閃下。呢棵樹咧就話係呢一個區啊最多螢火蟲啊！哇！呢度超多啊，超多螢火蟲啊，全部都喺度閃啊！哇！超壯觀啊！回去啦，最後一顆啦。呢個係今日壓軸嘅最靚、最多星閃閃嘅螢火蟲啊！最初報名呢個團都有啲半信半疑，係咪真係睇到螢火蟲㗎？結果真係睇到喎，都幾滿足。今次呢個曼谷當天羅湖嘅 local tour 團費就港幣285蚊，另加100匹導遊司機小費，我就覺得幾抵啊！由朝早9點玩到夜晚9點，12個鐘玩到5個景點，又可以聽泰國華僑嘅導遊姐姐講解泰國嘅文化同歷史。雖然天氣好熱，不過交通搭車唔使煩，可以舒舒服服玩足一日。大家覺得點呢？記得留言話我知。鍾意今次我哋喺泰國嘅分享，記得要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麥丹呢〜